其實你有冇幻想過一部有咩功能嘅電話係最啱你呢？喂，點啊？喺邊啊？哇，咩事啊？喂，視像電話勁唔勁啊？你喺做緊咩啊？呢個鐘數唔喺 office 做乜嘢喺邊啊？你係咪家謙啊？可以同你影張相啊？得，你等等啊！呢度係邊度嚟㗎？你係邊個啊？喂，做咩啊？喂，搶嘢啊！喂！唔使又偷又搶嘅，其實將來會唔會出一部咁嘅電話，我就唔知啦。但係而家最好嘅應該係我手上呢一部 Samsung Galaxy Note 5。Samsung Galaxy Note 5特大5.7寸 Super AMOLED 2K 屏幕，令到畫面更加細緻悅目，加埋4GB RAM，同時 run 幾多個 app 都冇問題啦。玻璃同金屬設計，外形時尚，襯咩衫都咁有型。S Pen 仲可以一撳筆頂就彈出嚟，而且叉電又快咗啊！90分鐘就話搞掂啦，唔使再怕電話冇電啦。多謝晒，歡迎下次再嚟豐澤。唔該。豐澤現已全線發售。